嚟㗎？點解我嘅眼鏡同我嘅帽都唔見晒？醜八怪烏龍。唉，真係喺度瞓覺，趁機逃走。幫我飛咗一下，然之後佢幫你恢復翻嘅，然之後個醜八怪竟然仲有好意思，然之後你直接行機。唔得，同我一齊。你個醜八怪衰之啊！後你同佢喺間屋度逃唔到出去。我黃得發啊！啲醜八怪，咗去買嘢。之後佢即刻鎖晒80個鎖。喂，鎖晒啲魔法就唔係俾上出去啦。個辦法逃出去。有啦，高跳落去會唔會死咧？想跳搞乜嘢啊？逃咩走啊你？晒啦，睇嚟只能一輩子都多喺度。直接捅你呀！然之後你捅嘅反彈。我嘅嘴有血。死喺呢度，想睇下集個玩記得訂閱嘅 subscribe，仲有 like。